我哋想簽埋另外一個你。另一個我？好高興認識你喎，Money 哥。啊！當局者迷咯，鬼唔知係 music chair 嘅遊戲咩？係冇諗過，當個音樂停咗之後，冇咗張凳我係自己啫。不過我估今次應該好多 KOL 都輸得好慘嘅。其實咧，而家好多大公司 Blackwater、King's Trust、OBU， 佢哋成日都揾啲 KOL 翻嚟咧帶風向。只要佢哋早你1秒知道個音樂幾時停，佢哋就贏。不過講開 KOL 咧，佢哋都真係幾好做，間唔中講下啲有真有假嘅黑材料，引啲人信佢哋，再等佢哋做到眾人教主嗰陣咧，就可以收下啲大公司錢，又可以賺下啲會費，又可以開下啲班呃下錢。但係咁多年嚟，啲雞棚都俾人搭到爛晒啦，應該都冇乜肉食噶咯喎。其實咧，只要你揾啱方法，跟住將啲新嘅雞仔引入你嘅雞棚度，再養肥佢哋，咁你就真係發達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新朋友。嚟緊我將會定期同大家開 live 講下最新嘅財經新聞同嚟緊嘅大市趨勢。而做我嘅會員，我仲會爆金融黑幕，教你投資賺錢，用財技低息套現，幫你哋買衫買鞋去旅行。我係邊個？你哋可以叫我做 Money 哥。Money 哥？你有咩證據證明我係 Money 哥啊？大家好啊！又到 Money 哥 Money Talk 嘅時間，好開心我哋嘅訂閱人數已經超越10萬。大家好啊！又到 Money 哥 Money Talk 嘅時間，好開心我哋嘅訂閱人數已經超越10萬。AI 真係好勁，既可以變身，亦都可以話你真身。不過你都算勁㗎啦，我哋都嘥咗一啲功夫先至可以整到你把聲出嚟。啊 ，Money 哥咧喺呢行得罪咗咁多人，唔知道啲金融界嘅人知道邊個係 Money 哥會點咧？你哋想威脅我？唔係，我哋威脅你有咩好處啫？阿俊，我哋想同你合作，係因為你係一個 winner， 而 Money 哥令你成為一個好特別嘅 winner。其實咧，多得 Money 哥唱衰我。而家公司唔想我企得咁前，所以 Blackwater 係需要一個新嘅 image， 一個新嘅 icon。你想我做 Blackwater 嘅新 icon？ 唔單止你，仲有 Jennifer， 你哋會代表我見客 ，make deals。我就會安排你哋做 KOL， 做網紅，俾人知道咩係有 money 就有 happy。總之就夠入屋、入腦，最好入埋血添。加埋 Money 哥帶着佢班網軍，同我做把手。咁如果唔應承，你估你有得揀咩？我諗你都好需要一筆錢嚟還你筆銀行嘅 loan 喎。嗱，乖乖地同我簽晒2份約，順便同我攞翻喇沙大王嘅 job 翻嚟啊！